今期咧帶大家過嚟橫琴呢度咧睇一啲曾經好輝煌嘅樓盤啦，依家嘅話咧就爛咗尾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身處橫琴口岸啦。咁呢度嘅話咧都係24小時通關嘅，全世界都知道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翻我右手邊呢邊先啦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信德啦。咁目前嚟講咧呢邊係可以做到一個收樓嘅。咁佢咧亦都係有一個商業啦同埋商鋪啦，包括住宅嘅狀況啦。咁今日嘅話咧主要嘅都係同大家講翻呢一個浩然天攬啦。咁佢目前嚟講咧係宣布破產㗎啦。咁等陣咧我都會帶大家行過去睇下佢一個狀況係點樣咧。嚟，首先就大家介紹翻周邊先。咁我哋依家對面嘅話咧，綠色過嚟面呢個咧就係龍光九龍寨啦。以前嘅話咧都係賣得非常火爆嘅，大概嘅價錢嘅話咧都係去到5-6萬蚊嘅當其時啊。再過嚟呢個咧就係免稅商場啦，麗駿龐都啦。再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比較早期嘅一個住宅啦，琴海灣啦。咁佢入邊依家嘅話咧仲有別墅喺度在售嘅，大概價錢嘅話咧就係千幾萬起步啦。再過去下邊嘅話咧就中海名鑽啦。咁呢一度嘅話咧就橫琴關口嘅一個周邊狀況咧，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目前嚟講嘅話咧都係有好多人出關喺呢邊坐公交車嘅。咁我哋依家行翻過嚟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個浩然天攬呢個項目啊。咁佢目前嚟講咧，商業係已經爛咗尾㗎啦，而且嘅話咧，佢住宅嗰邊咧係可以做到一個收樓狀態嘅。咁正前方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位置，電單車嗰度呢個位置嘅話咧係一個地鐵口嚟嘅。咁佢目前咧都係一個封閉狀態啦。咁其實咧好老實咁講嗰句啊，之前嘅話咧，業主用咗2000幾萬喺呢度買一個鋪頭，依家渣都冇得剩啊，所以話好陰功啊。咁佢呢度嘅樓下咧，亦都係有開咗少少嘅啲商鋪啦。嗱，譬如美宜街啊，同埋沙縣小食啊，就係咁樣咯。咁目前嚟講嘅話咧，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招租依家仲有邊個敢租呢度啊？係咪先？咁以前呢度嘅話咧係好靚嘅，好靚啊！呢個就係地鐵口啦。咁目前嘅話咧係可以去到橫琴長隆嘅，以後嘅話咧去到珠海機場嘅規劃線路就係咁樣嚇。再過嚟俾大家睇下佢呢個屋苑啦。其實咧，佢20年嗰時就已經可以交樓㗎啦，但係一拖再拖啊！行過嚟呢邊睇睇先先。呢度嘅話咧，可以行落去地下負一層嘅。咁佢咧以前呢度咧係保持住一個廣告啦，就係24小時嘅一個商業街區嚟嘅。咁依家嘅話咧，大家眼見晒。唔好話24小時啦，夜晚嘅話咧，可能人都唔會多一個，而且我哋可以睇，咦，封咗喎！哇，大家睇下，咁樣一睇就知道係好耐冇人已經打理㗎，所以話咧，即係買咗呢度嘅業主係比較可憐嘅。再過翻嚟呢度啦，咁樣一睇，如果呢個商業係開得起嘅話咧，咁我都相信呢度一個位置咧，真係 very good 嘅。但係依家最弊嘅就開唔起咧，爛咗尾咧，資金鏈斷裂晒，仲係宣布破產嗰一隻啊！咁過嚟呢度，我哋可以見到佢依家入邊嘅商場咧，就可以話係變成一個停車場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入邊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入去啦。入邊嘅話咧，基本都係空溜溜嘅。咁我哋行咗過嚟呢度，俾大家睇下佢一個商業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再帶大家去睇下其他嘅一個曾經賣得比較火爆嘅屋苑，依家又係點樣嘅現狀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依家呢一邊嘅話咧，就全部都係吉鋪嚟嘅。呢度有一間國學文化發展有限公司。呢度就係商業啦，4層嘅商業，依家就係咁樣荒無人煙，真係可憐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帶大家去睇下其他嘅一個屋苑狀況係點樣。咁我哋依家咧又嚟到咗一個天目琴台一個位置啦。咁咧佢呢度已經係話落成咗，已經係好耐啦。咁目前嚟講咧，我哋依家睇到咧，佢所有嘅外立面啦，包括封頂嘅話咧，都已經全部做好晒啦。咁以後嘅話咧，呢度係一個歌劇院嘅位置啦，同埋夜晚嘅話咧，會有好多一個燈光秀啦，包括商鋪啦、食肆啦、奶茶店啦、咖啡店啦，通通以後嗰度都會有嘅。有啲咧類似日月貝一樣喺呢邊。咁如果我哋得閒嘅話咧，都可以喺過嚟橫琴呢邊啦，釣下魚啦、踩下單車啦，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再睇翻過嚟呢一邊啦。咁我哋依家見到嘅咧就呢個澳門拱廊廣場啊。咁我哋由19年過嚟呢度嗰陣時咧，佢就已經差唔多落成咗啦。但係目前嚟講嘅話咧，佢周邊依然係全部封起身嘅，係冇人入住嘅。咁再望翻過嚟呢一個
迎來科創廣場啦。咁同樣咧，佢亦都係一直係呢一種狀態，呢邊嘅樓下嘅商鋪嘅話咧，依然係冇開過嘅。所以話咧，依家橫琴嘅一個公寓咧，就真係十買九死啊，唔係講笑嘅呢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帶大家去睇下其他嘅項目，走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紫檀呢一邊啦。咁目前嚟講咧，我可以話成個橫琴咧，唯有紫檀呢邊嘅公寓咧係賣得最好嘅，而且咧係全部已經收晒樓入住咗啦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下右手邊呢度嘅話咧，就係紫檀文化中心啦。帶大家入嚟兜一兜，睇下入邊嘅狀況係點樣啦。以前嘅話咧，我哋係有入過去入邊嘅博物館睇過嚟嘅。佢入邊嗰啲紫檀咧，真係做得非常之精緻啊！咁我哋可以睇到正前方呢度嘅話咧，就係香洲埠啦。目前嚟講，亦都係成個橫琴啦賣得最貴嘅一個四合院位置嚟嘅。咁以前我咧都有拍過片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㗎嚇？咁我哋右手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嘅入住率。成呢度嘅話咧，全部都係住到滿晒嘅。咁呢邊呢啲嘅話咧，係有一房同埋兩房戶型嚟嘅，全部咧都係望翻別墅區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嘅紫檀街區嘅。話呢邊四合院確實係做得唔錯喎，帶大家喺佢嘅正門嗰度兜翻出嚟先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佢四合院呢邊嘅話咧，目前係有啲已經係交晒樓㗎，有人入住咗㗎啦。呢個四合院咧就比較犀利啦，大約嘅話咧，係3000萬起步左右啦。咁佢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啲各種唔同嘅嶺南文化啦，喺呢邊嘅，譬如話徽派啦、川派啦、中式啦，同埋反正佢呢邊咧就好多一啲以前嗰啲建築物組成嘅，每一棟都有每一棟嘅風格喺呢邊嘅，仲有歐式啊，呢啲全部都喺晒呢度。咁我哋正前方呢度嘅話咧，就係萬象世界啦，以前叫萬象世界嚇，依家好似改咗名啦。再下邊嗰度嘅話咧，就係馬氏家族嘅東西匯啦。咁呢幾個樓盤咧，目前嚟講啊，都已經係爛尾㗎啦。下邊嗰兩個萬象世界同埋東西匯啊，咁因為以前嘅話咧，都係業主成交過嘅，一期嘅話咧就已經係收咗樓啦，而家係出租緊嘅。咁二期啲業主嘅話咧，就目前嚟講咧係收唔到樓啦，仲要等啊。東西匯嗰度嘅話咧，以前都係賣得比較火爆嘅複式公寓，依家咧就全部爛咗尾，停晒工㗎啦。咁我哋正前方望過去格仔嗰度嘅話咧，就係橫琴嘅一個旅遊度假區嚟㗎，呢度相當於係一啲酒店啊嗰啲之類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左手邊呢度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橫琴嘅香洲埠啊。咁佢依家入邊嘅話咧，都有見到有招商熱線。其實佢嘅大門口咧係非常之有氣派嘅，俾大家睇下。呢一種目前嚟講咧，最貴係1億幾好似啊！我記得冇錯嘅咧，最貴係賣到1億幾一套。嗱，大家睇下幾靚啊！入邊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去萬象世界睇睇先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萬象世界呢度啦。依家係改咗名叫橫琴新時代廣場啊！我又改咗名咯，俾人哋接手咯。以前咧係叫華潤置地啦，萬象世界嘅最大嘅一個項目喺呢邊啦，乜都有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去佢嘅1、2期嗰度參觀一下，睇下依家嘅狀況係點樣啊！咁1期嗰啲業主嘅話咧就比較 lucky 啦，可以收到樓啦，收到租啦。咁2期嗰啲嘅話咧就真係有啲陰功啊！到依家嘅話咧都仲未搞掂啊！仲有好多空地咧就自空咗喺呢度，基本都係冇喐過㗎，即係同我哋幾年前睇嘅咧幾乎係一模一樣。其實呢一邊1期嘅話咧，佢靠近天目河啊，佢嘅景觀咧係做得相當好嘅。依家帶大家入嚟兜一兜睇一睇。咁佢下邊呢度嘅話咧，都有開咗好多商鋪啊！我哋睇睇。大家睇到未啊？仲有啲托盤嘅酒店啦、民宿啦、美宜街啊。咁2期呢邊嘅話咧就比較荒謬啦。
空溜溜嘅。下邊啲商鋪嘅話咧，目前啊，我唔知嗰度係咪業主攞嚟裝修定係點樣。再兜翻過呢度睇睇。OK， 我哋依家帶大家落車參觀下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一期呢度咧，咁佢下邊咧呢度仲有一個華潤萬佳喺呢邊嘅，所以話平時夜晚落嚟咧都係有嘢食嘅，咁嗰度咧仲有一個蘭州拉麵啦，同埋啲餃子館啊，一啲快餐店喺呢度啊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啦。咁佢呢度目前嚟講嘅話咧，等我睇下喺呢度住一晚係幾多錢先嚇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周邊嘅一個景觀。其實咧，即係同以前嚟講咧，係冇乜變化嘅。哇！佢下邊除咗萬家之外嘅話咧，呢度仲有啲家常菜呢啲之類嘅。華潤萬象世界，大家睇睇，華潤萬象世界店啊，177蚊起，點入嚟睇下。嗱，依家目前嚟講嘅話咧，哇！都係唔算平嘅喎，50平方嗰啲要租到493蚊一晚喎。其實呢個租金喺呢邊嚟講嘅話咧，都係唔錯嘅咯喎。因為點解佢嘅租金可以做到咁高咧？咁咧其實因為佢橫琴長廊嗰啲房啊，一晚嘅價錢實在係太貴啦。一晚嘅話咧最少都要到1000幾蚊啊！咁呢度嘅話咧仲有一個酒吧，大家去睇下。咁平時嘅話咧，我哋落嚟呢度清吧飲下啤酒啊，吹下水啊，吹風啊，或者我哋落江嚟天目台呢度釣下魚啊，係非常寫意嘅。不過依家嚟講咧係冇人流啊，冇辦法。如果全部都係做到一個旺區嘅話咧，咁呢邊嘅話咧就會非常好啦。咁平時嘅話咧，我哋睇到呢啲商鋪啊，呢一座都開得多啲咯。咁目前我哋距離天目琴河呢一邊嘅話咧就會少好多啦。哇！大家睇睇呢下邊，其實咧呢個位置啊，佢個環境係確實做得好好嘅。